花畫咯咩啊？紅卜卜咁好，真係紅斑。夠食夠食。啊，自己有中意啊，開車追啊！ 10斤重啊，搞咁耐啊！屌，起碼700斤啦呢條嘢。知，起碼700。細輪啦都話。拉有4件至8件又喺度啊！上咗嚟啦，睇唔到啊！細輪啊！喂，叻！ 呢條唔係，唔使。係啊，牛秋仔啊！太大條啲嘅，係。我諗係斑嚟嘅。屌你蛇蛇啊！清出嚟啦！屌，整條蛇仔。誒，斑啫，咪錢啦。唉，快高長大啊，發屎魚啊！呢個叫絲條，呢個豬條。機就唔使嘅，冇絲嚟嘅。 次次都翻唔到手，戳咗一下嗰隻手戳盡咗，嗰隻右手都唔喐，即係左手戳。改下啲流雜先。花畫咯咩啊？紅卜卜咁好，真係紅斑。屌，紅咩斑啊？屌白嘅，仲係濁啊水底。我都問佢係咪紅斑嚟啊？你聽到我話？ 3條啊！紅斑定花畫啫？花畫多啦。花畫我老婆又有得食。紅斑攞嚟賣。燒啊大佬！咁紅燒紅斑咯。得㗎，冇所謂啫。屌，個個合口咪得。 着啊着啊！睇嚟幾大條，咁樣睇幾大條，一拉開，跟住掉落海。拜拜。喂，加晚啊？點啊？個仔咁大條啊！嗱，黃腳都有啊，唔好話我冇釣到啊，冇人同我影咋，大把魚釣咗啊！呢度釣條咁大條嘅黃腳，學識個領絲就，屌你爭咁遠，大佬。你啊嘛，一定唔中。好細條啫。好細條都影下佢。細條難釣過大條啊，師傅。花畫仔。誒，又紅鰻，屌咁叻嘅，專釣紅鰻。哇，咁細條白鰻嘅，搞錯啊！仲有㗎啦，仲有啊，就嚟有㗎。啱啱想瞓覺佢懟條魚喎，屌！我揼翻呢邊，執晒我。係啊，阿雄哥，你吞後少先，見到魚先。屌咁細條，屌都係魚啊！影埋啲，影唔到。好，好，喂，咁咪要繼續眼望都釣咯。嗰條古惑仔短啊！係啊，我古惑仔食你。我幫你啊！好咩？釣埋佢啊！哇，好大條啊！好大條啊，古惑仔啊！白鰻啊！可能嗰隻係嗰條白鰻，可能嬌小黃腳一條，做到呢個咩喎？刺身喎！又揾翻幾嚿水。
揾赤鱲有赤鱲，花滑仔。嗰啲梭羅未死嘅豆，放沙沙。呢條真係有8斤至10斤喎。先嗰啲大赤鱲變咗屌。